好天啊！今日真係化妝啦，完全冇搽防曬啦，淨係打 call 啊！好想游水啊，游一次都好啊！希望可以喺呢個大假期間可以安排到游一次咯。好，而家時間關係咧，已經睇完中醫啦，而家咧就準備去尖沙咀碼頭搭個渡輪去中環，跟住咧就等夜晚夠鐘啦，就會合我啲 bestie，然後咧就食晚餐。行下，見到呢個好靚啊，幫我同事買咗，跟住我就買咗呢張好靚嘅。好，依家咧就準備行去天星碼頭嗰邊，咁就搭個渡輪小輪，咁就去中環啦。行去碼頭嘅中間咧，就經過181啦，咁就係我身後呢一個位置，呢個廣場啦，其實都係一啲遊客必到打卡嘅位置咯。不過都影一張先。呢個位啦，今日咧就有少少咧偽遊客嘅感覺。雖然咧係一個土生土長嘅香港人啦，但係咧啲都其實好少會去呢啲遊客打卡嘅地方。然後而家咧係有個 gap time 啦，所以咧我就可以閒逛一下，又可以無憂無慮咁樣去做自己想做嘅嘢咯。其實都幾 relax 嘅，幾放鬆。開始咧進入日落嘅時間啊！嚟到呢個碼頭附近，海港城對落呢條街啦。咁咧，哇，好夜繽紛嘅感覺。就快日落啦，所以咧而家要趕快地行去搭船啊，跟住之後過海去中環。準備要日落黃昏啊！依家呢個時間上船就差唔多啦。好，睇先，呢度係下層，嗰邊係上層，應該多人會揀上層。我穩陣啲，我揀下層。哇，好耐冇搭過呢個天星小輪。好，拍咗一集啦，依家等夠鐘。哦，啱啱好有班船落船，咁我哋咧就可以，我自己啊，我咧就可以搭呢班船啦。把握，唔知其實成個船程幾耐，印象中好似好快就到啊，過個海。好 ，Let's go！ 好靚嘅日落啊！今日係星期2嘅傍晚。比較想象中唔係話好多人搭啦，唔知係咪大家咧中意用陸路嘅交通咧？好靚嘅日落啊！好靚嘅鹹蛋黃。So pretty。話咁快就差唔多搭完啦，準備。都要自拍一下。好 high 啊！好勁啊！我覺得啲人好靚啊！呢樣嘢。無人之境。哇！我呢個時間搭真係好 perfect，因為我喺成個船程望住佢日落，啱啱好匿埋咗咯，好勁！真係不得了。This is Hong Kong, so pretty。有少少感動。就係咁，就嚟到中環啦。時間關係做完呢個半小時嘅遊客模啦，而家去到中環咧就應該就差唔多可以見到我啲 friend， 跟住之後就擺低個手機，停止拍片，好好享受咧同人相處嘅每一個時刻。即係我研究一下咧，當初個 pose 係點？肯定我咧就應該係咁樣嘅。係拎嘅。咁我哋扮3聲1、2、3啦，1、2、3。
定係我哋兩排？有啊，都有啊。點啊？大家有啊。出片嚟㗎。你記得要 po 喎嗰啲表情。好啦，咁多位寶寶，我而家要開箱啦。唔使，我哋有美人 OK 啦，要求唔高。好，你肯定等等，點解影影下佢會 out fall 嘅？等等一陣。一定係未到 out fall 啦。時間關係咧，又結束咗一日慶生嘅行程啦。多謝我嘅 best friend 們，我嘅 bestie 送咗呢份超級驚喜嘅生日禮物俾我啦，好中意，多謝大家！大家千祈要 enjoy 活在當下 ，enjoy the moment 啊！跟住咧呢一個開箱生日禮物嘅環節咧太搞笑啦，所以我另外拍咗條片，咁就擺上 YouTube 啦。好，跟住聽日咧就係到我男朋友同我慶生嘅連續3日啦，咁咧佢就會帶我去